今日嚟到新蒲崗顯慶街呢間合理潮州粉麵。哇！呢度飲啤酒好似杯凍嘅喎。首先嗌咗個四寶丸加墨魚酥麵，同埋一個9蚊嘅炸魚皮啊！炸魚皮好鬆脆喎，又薄又鬆化，正啊！我湯底都幾甜喎。好鮮啊，乾蒜、葱花跌晒，同埋佢話可以任我落嘅辣椒油，呢次發達啦！啲辣椒油唔鹹嘅，係辣辣地喎，好惹味，加啲醋，加埋胡椒粉先，不過湯惹味咗好多。呢粒墨魚有晒粗碌，好新鮮，爽口彈牙，好正下添。個麵嘅顏色咧就白啲嘅，唔好黃嘅，麵質咧腍少少嘅。四寶丸裏邊咧就會有魚皮餃，魚皮餃個皮咧係魚肉嚟嘅喎，好彈，入邊啲餡料都好鮮味，正啊！墨魚丸咁墨魚啊，亦都好爽彈嚇，食埋粒魚蛋，爽爽地，好滑下添喎。試埋粒貢丸先，好香冬菇味，彈牙爽口，豬肉味、冬菇味都好好，爆晒汁。佢呢個貢丸好好食。再嚟牛筋腩、牛展、銀針粉，唔該。腩汁好香，好牛下，仲好熱味添。牛腩都鬆軟喎，低溫煮，夠晒入味，好食。試埋塊牛展先，好少地方有得食，入晒味，筋位全部都軟晒㗎，有一啲都唔韌，好嘢。牛筋薑炆得好好，有啲黏口，又滑又軟腍腍，正啊！銀針粉彈牙，煙煙韌韌，特別係軟腍腍，呢個配搭冇得定，全部嘢都好食。臨走就買多半斤魚皮餃翻去，正。